要食第二間早餐，你覺得點樣啊？各有味道，有晒。都係假間嘅麵包，牛油，牛油。我中意食呢只。哦，佢中意食呢個，咁係啊，呢個近我哋嘅口味多啲啊。我們有增值啦！呢度最低要喺張卡裏邊要有3蚊，如果唔係過唔到，所以我哋又增值啦。啲範圍啦，呢間入閘，我哋今日去環球影城玩啊！哇，轉去環球影城就係呢架車咧，好似我哋轉去迪士尼線咁一樣啊！哇，呢度好多人啊，睇嚟隔好多喎，得兩。睇嚟都係咧，同我哋一齊今日喺度玩，一齊喺度玩啊！我哋而家衝啊衝啊！阿叔啊，終於去咗邊啊？今日環球影城咯。係啊，即係迪士尼咁嘅款啊！係啊係啊。我哋而家去玩啊！諗住一早起身啊，霸頭位啊，擔凳仔啊，點知都係好多人啊！我哋而家準備衝。哦，都載晒嘅。好世界喎！呢個轉嘅列車都載晒啊！頭先嗰堆人。哦，高城啊！開車。話咧，環球影城進發，街景啊，幾得意街景。對面係對頭車咧，係咪你哋咩？一個窿一個窿咁樣。星巴波嘅景啊！哇，你睇。我邊度坐電車？邊度貨櫃碼啊？前邊咯。前面？我最前啊！條橋嗰度啊？最前啊！呢度？For Resourceful Sentosa, please mind the telephone gap. Resourceful Station. 哇！嚟到環球影城啦！哇！我哋好似衝啊衝啊衝啊咁啊！準備去排隊啊！原來要開始入環球影城啦！我哋 early entry。諗住早啲入去，唔使排隊就可以玩到過山車啦！我哋依家趁少人一路行啊！哇！傻媽路走添啊！哇！起舞啊！哇！喺度離遠望到個過山車啦！唔好理咁多，影翻張先。哇！傻媽見到啊，開心啊！呢度芝麻街商店啊！紐約街啊，呢度。係啊係啊係啊！哦，變形金剛喺度啦！哇，過山車前面就係原來。啊，影相可以喺門口。哦，得得。快啲啦，入去睇嘢啦喂！進入變形金剛個通道啦，我哋去玩嘢。特登一早入嚟排隊先。我哋張飛咧可以提早入場嘅，正式入場10點，我哋9點3已經入咗場啦，就去排隊等玩。哇！依家好似行緊秘道咁樣，去揾變形金剛。哇！呢度先開始。睇下我有冇影？咁
你。係啊，買幾行啊？ Go go go！好，出發啦！我哋 All right, recruits, glad I got company. Now, put on your glasses. 衝落喎！準備啦，衝落去！一個唔係要衝你落去啊！ So can you see trouble? Uh-oh, that's trouble already. 哇！ He's after the Allspark. 咁快玩完啦！哦，反完出嚟啦，我哋又去第二度啦。呢度都好多嘢買㗎，係啊，頭先點樣搶啊？中挺啦，普通係啊，香港刺激啲嘅，呢個冇咁刺激啊，佢個身佢好似貼住啫，係啦隔住嗰啲係啦，即係唔夠貼身，係啊咁多嚟，啊冇咗一拳嘅感覺。係啊。哦，進入芝麻街啊！我哋又睇下版咩先。一路排隊啊！依家，喂，等緊芝麻街呢度啊，就係坐呢啲車一陣間。你係咪啊？你車嘛？哇！我哋進入芝麻街啦，依家。哇！哇！哇！東喂呀！哇！好科幻喎！哇！你做咩啊？ Now the one has got super grouper and it's trapped in Oh 哇！射落去啦！ no! Elmo wishes he had some help! 哇！ Thanks, Abby! We're free! Macaroni's yeah! Oh, keep quiet, everybody. We don't want to set out any... 哇！做咩啊？咁慘啊！俾人五花大綁！ Elmo's Sesame Street friends! 哇！整意粉啊你！ Time to go back home! 地球啊！又玩完啦！德來過山車，喺個埃及廟裏邊嘅。係啊！
準備反D。等陣再望一次。哇！開始啦，開始激流啦。哦，衝！ one of which is usually quite shy. 哇！ Flood warning is in effect for the Outpost B area. Your boat will proceed back to the unload area immediately. We have a breach of the retaining fence at Outpost B. Begin Outpost B evacuation immediately. Wow, away Popo. from the electrified help will be on the way to you. 喂！ 哇！ 哇！頭先個激流好刺激啊，有好多恐龍啊！哇！而家行咗出嚟呢度仲有2隻大恐龍啊！哇！睇下幾大隻，仲有恐龍蛋添啊！影返張相先。而家我哋進入侏羅紀公園啊！現代要排隊玩過山車。哇！呢度周圍都有啲恐龍啊！哇！呢個咩飛龍係咪啊？哇！就係呢啲過山車啊，我哋玩吊住。哇！呢啲就係小型過山車啦，得。哇！準備開車啦！哇！你只會玩呢個啦？係啊，就係呢啲啦。燒住一個嚟坐啦。係啊，我哋一格格㗎。一格上㗎嘛。哦，呢啲翻嚟啦。哇！呢度好在唔係好多人啫。依家我哋睇 4D 影院史特加。依家等緊開場，佢而家講緊個詳情。等好耐啦，哇！呢個係太空堡過山車。哦，去啦！哇！係啊，坐依架。依家我哋玩呢架車啊，睇下知幾大個。摩就排咗好耐過山車嗰度啦，就係過山車啊！哦，依度就係史迪加嘅城堡啦。好啊！史迪加。哦，入嚟啲禮品部啦。哇！呢個咩嚟㗎？
哦，係啊。嗯。哇，好多杯買啊呢度。5蚊，波幣。哇！哇！摩天輪啊，呢個就係。呢對杯好似好好喎，睇住啊！啊，嚟到見到哇！呢隻怪獸仔啦〜哦，睇 show 胎啦，又做咩啊？睇 show 啊佢。睇 show 啊？睇咩 show 啊？水上世界。哦，水上世界。哦。飛船、飛艇啊，噴火嗰啲啊。哦，好，去到睇下點先。飛艇噴火嗰啲啊，知唔知？我唔知，去到睇下就知咯。哇，個場館就咁啦。哦，入場啦。哇！水世界呢度就係哇！場館都好大啊，幾多人睇？哇！先玩嘢先啊，周圍淋水啊！There's the bad guy. Here we go. Can you guys do that? Yeah! Oh, come on, survivors. Can you guys do that? Yeah!飛船飛來飛去啊！哇，槍戰好犀利！哇，你飛得幾快？哇！油片啊！
呢度就係樂園嘅 food court， 哇！而家有個大恐龍喺度，個 food court 都大㗎。食午餐啊！而家就準備等緊啊嘢食啊！係啊，係啊，呢度都喺啲海洋公園㗎，迪士尼㗎嚇。隻恐龍起出嚟，呢隻恐龍。好多嘅嘢都。恐龍世界啊！恐龍陪住你食嘢。阿叔，呢個咩嚟㗎？咁快食晒啦已經。咖喱啊咖喱雞湯味，好唔好食啊？ ，OK 嘅。你喺邊度食啊？你喺邊度？係唔係㗎？嘅環球影城入邊嘅個 food centre。你咁温柔邊度聽到？聽到喺邊度食啊？喺環球片場嘅 food court，食辣沙。你食緊咩啊？食緊辣沙，有蝦，誒幾得意喎！呢個辣沙。有蝦。哇！呢個正啲喎，佢嗰個普通啲啊。係啊，喂，我嗰個仲正，我海南雞飯啊，抵啲啊，全部16蚊啊。呢個幾錢啊？呢杯汽水港幣30蚊，差唔多。呢個餐一嚿水到百零蚊啊，係咁。哇！呢度就係金節埃及區啦。哇！呢條大道啊，跟住神廟前嘅大道。方尖碑嘅前邊咯。啊，呢條大道啦，就係跟住去個神廟啦，埃及啲神廟。係樂園裏邊嘅最勁嘅過山車。係啊。係啊，好勁啊！哇！又嚟啦過山車。哇！到樹衝啊呢個。呢度就係過山車區啦。未來世界啊！前面有變形金剛啊！係啦。有兩個過山車。兩個過山車喺度。一個坐喺度，一個吊住喺度嘅。呢度都有咖啡壺坐嘅喺度。呢隻咖啡壺啊！哇！呢度就變形金剛嘅範圍啦。哇！呢個叫咩名啊？呢個多柏文呢個原來叫做。呢個叫咩名啊？呢個？哦，呢個就大黃蜂啦。哦，依家入去變形金剛個購物商場睇下先。哇，幾得意啊！呢個，哇！gel 阿瑪尼 gel 喎。
哇，好多嘢賣喎，呢度都。嚟呢一度三藩市大街啦，裏邊都有好多嘢睇嘅。哦，走去芝麻商店睇下嘢先。哇，傻媽又話玩嘢啊2蚊啊！ आपल्याला काहीतरी भेटतं रेडवाला बंडवाला哇！啲漫畫嗰啲嚟喎，原來日本嘅。哇！呢度啲公仔都畫得幾靚喎，幾有型喎。哇！喺個湖畔咧睇晒嘅過山車、埃及館。都有個小型啲嘅過山車嘅又，哇！過山車準備啦又。哇！呢度都好適合小朋友玩啊！呢個我都中意玩啊！好似舊時荔園嗰格咁，不過大格啲。哦，呢度係荷里活啦，呢度醫療大街就。哇！影老虎都咁多人。哎呀，呢個幾靚！哇！4眼唔夠，再加多2隻眼。哇！好彩喎，真係好彩啊你！哦，差唔多翻出去啦。呢度就係環球片場嘅招牌啦，呢個波就係啲自助購票機，自助購票機啊！有分咩？有3個公園嚟呢度。係啦。啲是但喺度都得嘅。樂園出邊都好多食物車㗎。物車仲有一辣鋪頭食。
店嘅。我哋落咗喺聖淘沙搭咗嗰啲接駁車過嚟怡豐城之後咧，上咗怡豐城天台啊個 Sky Park 嗰度啊，哇！依度都幾舒服噶，哇！幾多水塘仔，啲人喺度行喺水嗰度反水噶。跟住我哋又行到個 Sky Park 嘅最邊，又可以望翻過去環球影城。啊！依啲列車就喺聖淘沙開翻過嚟噶啦，先頭我哋都係坐依啲。Hello，喂，我哋啊，30幾年前搭過吊車啊，就嗰度。係啦，搭佢嗰邊啊啊，仲有個吊車度喎，係啊，慢慢跌過去。景點之一嘛，吊車就係。係啊，幾廿年前以前搭過啦。啊而家度周圍都變晒，你睇，變到靚晒啊！我哋嗰時好荒蕪啊呢度。係啊，乜都冇嘅。喇叭茅啊！依家起碼有個環球片場喺度。係啦，可能我哋間時就喺嗰個咁嘅空地嗰度玩嘅，氹一個圈。可能係啊。係啊，得啲草同埋空地。係啦。而家全部都起晒嘢而家。哇！呢度睇吊車好啲啦。當年嘅就係坐呢啲吊車啦。咁就幾十年啦。哦，呢度就係牛車水啦。我哋啱啱剛出咗地鐵站。啊！哇！前面係珍珠百貨商場啦。咁我哋落咗去睇先啦。啊！呢度仲有補鞋喎。香港已經冇乜啦。街頭表演。係啊，我哋兜個圈出去啊！哇，全部食肆啊！呢度食店啊，對面就有牛車水啦，舊街。其實我哋依家企喺呢度都係牛車水。依家我哋過去上天橋過去對面就係啦。哇！啲舊鋪頭啊，呢啲舊屋。好，一路行過去咯，我哋。哇！全部都係又係舊式屋。哇！又係翻新得好靚喎。哇！兩邊都有好多商店啊、食店喺度喎，好熱鬧啊！我哋咧特登過嚟呢一邊咧，就係去揾呢個印度廟嘅瑪利安瑪嘅。依間已經係印度教廟嘅範圍啦。哇！圍牆上邊好多神牛啦，見到呢隻神牛喺度咧，就係濕婆嘅，主要信仰濕婆嘅呢個印度教呢個廟。廟裏邊咧又會有啲印度嘅服裝咧俾我哋着嘅喎，要着咗先可以入去嘅。個廟牆上啊、柱上啊都畫咗好多神像啊，嗰啲彩圖都好靚啊，好有印度教色彩啊！出咗廟外邊咧，周圍行下咧，牆個屋頂啊，都有好多神像喺度啊，整咗，雕咗好多神像喺度，好精美喎，好神似啊！啲像雕得，你睇下，啊屋頂好多噶。
呢個就係濕婆神嘅兒子啦，象神。佢主要財氣嘅佢，所以好多人都拜佢嘅。哦，呢個印度廟都算幾大，幾新啊！同我哋幾十年前嚟嗰時咧，已經係唔同咗啦。其實嗱，我哋咧見到呢個咧，呢個嘅化身咧，其實就係批濕佬嗰個其中個神嚟嘅。剛剛到咗麥士圍熟食中心，傻媽你坐喺度做咩啊？我本來咧就嚟呢度食嘢，你睇下呢度唔知點解咧冇晒人咧，空晒喎。原來咧問下阿老細啊，係啊，佢話今日清洗啊，今日大洗啊呢度，所以休息一日啦要。係啊，呢度會大洗喎，全部都冇得食咁得意。所以聽日先嚟得。係啊，聽日嚟啦，今日冇得食啊。而家坐度感受下先。好哇！如果有嘢食啊，正啊，幾多檔啊！唉，啱撞啱今日大洗休息日，明天晚上再嚟啦。哇！幾多檔口啊！你又乜都有得食啊！呢度興興海南雞飯啊，就喺呢度啦。佛牙寺啦，呢度就係。哇！新加坡都好多舊建築物嘅翻新，係咯。呢啲係新屋啦，呢啲。我哋又行翻過嚟呢邊牛車水差啦灘呢邊啊！哇！呢度有補子林啊，中藥啊。推健康推拿，呢度就係牛車水咯。哇！China Time就咁啦，晚上燈火通明啊！有咩睇啱啊，傻媽？又去睇啊！咁啊去咗麥士圍就冇得食，就唯有喺呢個呢個China Town呢邊食下簡單嘅晚餐，就翻去酒店啦。咁今日個行程又遊完咯噃。呢個另一個街市。今日去咗環球影城同埋呢個China Town咧，睇咧都好多嘢玩，好值得嚟嘅。尤其是環球影城咧，個入場費都唔算好貴，有多嘢玩。呢個唐人街咧都好多嘢食，好多嘢睇，你要嚟下㗎。
咁就第3天呢就玩完啦。咁密切期待聽日我哋嘅第4天去Legoland啊！除咗去Legoland呢，就會去呢個郵局改建嘅餐廳嘅，有興趣就繼續收睇啦。再見。